咪喵啊！喵喵，你都有啦。係啊。爸爸仲未返嘅嗬？係咯。佢頭先同你講電話，佢話幾時返啊？佢做咩啊？邊個啊？我。佢淋濕雨咯。淋濕雨？係啊。點解啊？點解落雨冇帶遮遮？點解遮遮？咪揼濕晒咯。揼濕晒我？係啊。頭先爸爸同你講話幾時返啊？唔知喎。唔知。係啊。你頭先聽電話㗎？嚇？咁你同佢講咩啊？嗯？冇講。係咪唔話俾我聽啊？係啊。好講咯喎。啊？佢話幾時返？聽幾時返嚟？爸爸話幾時返？應該幾時返咯？吓？冇講咩？係咯。呃我啦，唔話俾我聽係咪啊？唔話俾你聽。好啊，唔睬你。睬。頭先爸爸講咩啫？咩話？咩話？我聽唔到你講咩？家人嘅爸爸。咩話？係咪整蠱我你㗎？好講下。爸。咩話？估下話。做咩咳咳啊？有糖。有糖。係啊。咁冇得食糖嗰啲㗎啦，唔好食露露啊！冇食。食露露。唔食。食咗會病㗎噃。係啊，我唔會咳咯。你唔會咳，啱啱先咳咗聲啫喎。唔係啊。聽日打針你驚唔驚啊？驚唔驚啊？聽日喺度篤一針，打豬流感針喎，驚唔驚啊？唔驚。真係，你聽日唔好喊喎。你聽日唔好喊。媽咪救命啊！你救命啊！你聽日唔好嗌救命，知唔知啊？知。知啊？傻豬。